仔咧就冇以前嗰啲十斤嘅，以前嗰啲機械式嗰隻搞到佢真係出油，真係用電壓，每條腳都，跟個咁樣喎。而家啲車都係好多都係。有時嗰啲咪嗰踩又電壓踩啊，電壓踩嗰啲。要幾個箱啊？好多個箱喺呢啲嘢度。我喺手攬住啊！我起車碌咁啊！咁我揾隻。最多佢有充電板㗎嘛，佢有冇太陽，有光線都有電嘅。光都得嘅。後面能夠轉速㗎嘛。哦，咁仔深啲。去過咧，去嗰度得個睇住啫。仔呢度買嘢係好啊，買嘢。行下啦。我那个就暑假。